實原本咧呢一集咧，我係想講我禪堂修行嘅經歷咁樣啦，即係因為其實都有一啲趣事咁樣嘅，即係講關於我冥想啦 meditation 咁樣嘅。不過我察覺如果我唔講入佛門嘅前傳咧，咁就好難講得清楚禪修究竟係點樣，咁所以即係都要可能分幾集去講咁樣咯。我希望幾集就可以講晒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Aya， 咁就好感恩啦。上次修行嗰條片就得到大家嘅支持，咁有位同修咧就話想睇多啲我嘅經歷同埋心得，咁所以今次我就拍呢一條片，就想深入咁樣分享一下我修行嘅過程。其實咧喺我入佛門之前咧，我係一個好 spiritual 嗰啲身心靈啊 New Age 嗰啲人嚟嘅，即係嗰啲吸引力法則啊、自我肯定啊、NLP 啊，就算家庭系統排列咧，咁我都試過噶啦。咁家庭系統排列咧，我每一次講親咧，好多人都會問我啦，係咩嚟噶？個名咁樣嘅。其實家庭系統排列咧就係咁，佢會有一個主持啦。如果你受傷害嗰件事係因為你爸爸媽媽嘅，咁就會喺在場嗰度揾一個即係年齡相若，你可能揾到有爸爸感覺嘅人，咁就去飾演你嘅爸爸啦。然之後咧個主持咧就會用一啲好催淚式嘅方式咧就催眠你，即係佢哋應該係有剔到一啲催眠嘅牌咁樣嘅。然之後咧就引導你去講一啲心入面嘅說話啦，去對當事人做呢成個過程係想你原諒咗你嘅令到你受傷嗰個人咁樣啦。係啦，咁我都試過呢一啲方式嘅。由細到大咧，我都對啲命理同埋神秘學咧係好有興趣嘅，因為我細個有好多 trauma 啦，其實個人生都成日都跌跌撞撞啦，唔係咁順利啊，加上嗰個教育環境冇話去好正面，好似而家咁樣，樣樣都去肯定你啊！你知啲父母噶啦，尤其是我哋嗰代嗰啲父母，我仲要唔係父母去湊大我嘅，咁佢哋嗰啲方式都係嗰啲打仗時候嗰啲方式，咁佢哋自己嘅父母都唔會有一啲好似好識得講一啲說話去引導佢哋成長噶嘛，我哋都係嗰啲講埋啲難聽說話去成長噶嘛，咁所以令到我唔係好識得面對自己個人生咯。即係以我個人經驗為例啦 ，New Age 嗰啲方法咧，初時開頭你係會有啲唔舒服嘅，因為其實始終你改變你自己嗰個慣有行為模式嘅時候，即係其實即係佢哋所講嘅離開舒適圈啊，嗰個 comfort zone，梗係會有啲唔開心啦。咁佢都會同你講啊，呢個咁樣係正常嘅。咁你起碼都肯改變你自己啊嘛，先唔好講真正嘅方法係點樣，但係一定係會覺得，咦，我好似進步咗好多喎，會留意自己會唔會有正念啊，對啲事嘅睇法係點樣啦，都會留意自己嘅念頭多咗咯。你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哇！你成一夜就係諗人哋唔好啊，一夜就諗梗係我唔好彩啊，我唔幸運啊啲咁樣。但係咧好多時候咧 New Age 嗰啲方法咧，你跟佢啲方法做啦，例如自我肯定啊，或者嗰啲正念冥想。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咧，你會發現，咦，點解好似唔得咁嘅？點解我啲情緒又好似跌翻落嚟咁樣嘅？咁你就開始會自責噶啦。咁其實人其實都係會time to time 咁會覺得唔開心噶啦，咁唔係話下下都順利噶嘛。New Age 嘅方法就會成日覺得係咪我自己唔夠好啊？因為我係嗰種，如果我真係好想自己改變嘅時候咧，我真係出盡全力噶咯，真係有本筆記啊，嗰本筆記咧我就會寫低晒，我個優點係咩，我個缺點係咩，我要好清楚，呢啲係處女座嘢嚟嘅，我要寫低晒好清楚自己究竟我係點樣嘅人。咁樣咯，咁咧當New Age 嗰啲方法咧，你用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你好快咧就會覺得，咦，又唔得咯喎，咁唯有就又要上第二啲嘅方法咁樣啦，咁即係又要再經歷一次失敗成功、失敗成功咁樣，咁好沒完沒了咯。我知道有好多人都係
用 New Age 嘅方法令到佢哋可以活到一個開心自在嘅人生，咁一定係大有人在嘅。不過呢個方法真係唔係屬於我咯。我覺得我個人呢就係以前個人呢就係比較感性嘅，咁就係會俾感性 take over 咗啊。咁感性同理性呢其實都真係要並存嘅。咁咧接觸過 New Age 嘅人咧都唔會對吸引力法則咧係陌生噶啦。吸引力法則咧 The Law of Attraction 咧就係一種新思維嘅概念啦。咁就係講物以類聚，同類相吸嘅。簡單啲嚟講咧，你內心嘅想法咧同埋你嘅信念咧係會影響到你嘅實相啦，同埋現實中嘅人際關係。換句說話講啦，即係你持有正念咧，咁就會吸引啲正面嘅事啦。咁相反啦，你持有一個負面嘅思想，咁就會吸引一啲負面嘅實相啦。我後生嗰陣咧，啲朋友咧就係好迷呢一本 The Secret 嘅。咁 The Secret 咧就係講 The Law of Attraction 啦。呢一本書咧就係2006年推出嘅。咁我都真正去睇嘅時候，都應該係20歲嘅事啦。當時咧，我啲朋友咧都好迷呢一個 The Law of Attraction。咁其實正常啦，因為心想事成嘛，咁有邊個唔想啫？只要你相信，咁就能夠擁有啦。咁吸引力法則咧，直到今日咧，我都相信嘅。因為其實喺咁多年嚟啦，就算我負面定唔負面好，我心入面諗嘅嘢都顯化到咯，即係唔可以講話100% 顯化到，但係即係我想成就嘅事都七七八八都可以顯化到出嚟。其實咧喺佛經入面咧都有一啲相似吸引力法則嘅經文嘅，就喺華嚴經入面嘅覺林菩薩偈都有講嘅，就係心如工畫師，能畫諸世間，五蘊悉從生，無法而不造。心生一切法就生啦，心滅一切法就滅。有咗呢個起心動念，呢個世界先至會存在。心念滅去，世間所有嘅萬象都失去啦。其實起心動念就係造成業力嘅根源，善念帶嚟善果，惡念帶嚟惡果。五蘊悉從生嘅五蘊呢，即係解色受想行識。我哋人呢，就係由五蘊和合而生嘅。色即係物質，指嘅呢就係呢個血肉之軀嘅身體；識呢即係心識，指嘅呢就係精神上嘅意識。物質嘅色呢同精神嘅色接觸和合咗起嚟啦，接受咗受想行嘅作用，就有咗感受、想法、舉止、行動嘅作用啦。嗱，咁我哋咧先假定吸引力法則係真嘅先。咁無法而不造，心能生萬法，咁同時都可以做壞事啫。咁個問題就係喺呢度啦。如果用 New Age 嘅導師方法去運用呢一個吸引力法則，其實你一次顯化唔到，反而就冇咩事。不過其實你顯唔顯化到都好關你嘅福報同埋願力事嘅。但係當一個人能夠顯化到7成嘅時候，咁當你顯化唔到其餘嗰3成，咁你當然就會好失望啦。有啲人就唔會失望嘅，有啲人就會話好感恩自己都能夠顯化到其餘嗰7成，即係佢哋好識諗嘅有啲人。但係有啲人其實唔會咁樣噶嘛，即係覺得自己其實會唔會係我個law of attraction 唔 work 啊，係我唔識啊。咁如果你有導師嘅話，你就會去問啲導師啦，就會話導師啊，點解我顯化唔到嘅？即係個吸引力法則啊。咁導師梗係識噶啦，導師話你知點做，咁佢就會話係咪你個信念唔夠啊？你係咪許願嘅時候唔夠 details 啊？定係你對自己嘅自信心唔夠啊？跟住就安慰下你咁樣啦。所以我就想講啦，咁其實會唔會有人可以即係出嚟講下，當你發願之前係咪要思考一下呢？即係究竟我想顯化嘅嘢，我想發嘅願係咪真係有意義同埋價值喺度咯？咁菩薩發嘅就係悲願同埋大願啦。咁我哋呢啲凡夫就梗係唔會發呢啲願啦，因為就算發咗，我哋做唔到噶，我哋只能夠係效法菩薩嘗試去做咯。但係真係落實你做唔到嘅時候，其實真係令到你好失望咯。係因為五濁惡世啊嘛，其實真係唔係咁簡單咯，係真係要知道自己唔係聖人咯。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嘢。我哋呢啲凡夫咧顯化嘅嘢咧，大體都離唔開話幸福快樂啊，同埋成功等等嘅。不過咧，各人對呢個成功啊同埋幸福美滿嘅定義都有所不同啦。例如咧，有啲人咧覺得即係我買最新款嘅 iPhone 我就最開心噶啦，即係例如啊。
嗱，跟住咧就覺得自己幾千蚊部 iPhone 我都顯化到，咁去日本旅行又得唔得啊？如是者咧呢一個吸引力法則顯化嘅過程咧就沒完沒了啦。咁其實呢一個唔係就係貪念咯。跟住你顯化唔到嘅時候，你仲要怪責自己，係咪我做得唔夠好啊？係咪咁樣？係咪咁樣？咁呢啲咪就係求不得苦咯。所以咧，我覺得學識知足感恩咧，係真係能夠止貪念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唔好淨係修福咯，要同時修慧咯。因為有慧嘅人咧係唔會搞啲無明嘢嘅，最多係無明搞佢咯。人唔自尋煩惱已經可以令佢嘅生活輕鬆唔少。其實人呢個追求都會因應佢哋嘅出生嘅時代同埋環境所影響嘅，就好似追求伴侶咁。咁唐代咧就會覺得要好似楊貴妃咁樣珠圓玉潤咁先至計稱得上為美噶嘛。如果突然之間有一個係好似西漢嘅趙飛燕去咗唐代嘅話，咁佢一定覺得佢好核突噶。佢哋兩個如果嚟到而家呢一個接受多元嘅年代，即係我哋唔會去用美醜去評論佢哋咯，即係兩個佢哋只係兩個女人嚟啫。咁套用翻我而家知道我個心原來係工畫師，能夠畫諸世間嘅時候啦。講真，我仲有部手機，我真係唔會去追款咯，夠用就得，而唔係話真係為咗人有我有。如果刻意去顯化大於自己福報嘅嘢，其實真係要還。能夠顯化到嘅話，其實你條命本身真係有。如果你條命係冇嘅話，你想點顯化都唔會顯化到，顯化唔到仲好啲。如果借助咗其他力量，令到你提前顯化到你原本有嘅福報，或者你本身冇嘅福報，到當你真正需要嘅時候，即係例如業障現前嘅時候啦，咁你手頭上嘅籌碼都已經冇晒，咁到時候你去求佛菩薩都已經太遲。咁喺身心靈方面咧，我仲試過一啲另外一個方法嘅叫做自我肯定嘅練習，即係英文係affirmation，有好多個句子嘅，咁要自己讀咯。建議咧係對住塊鏡，你隻眼望住自己，咁就要即係產生一種即係信念咁樣嘅。咁網上咧 random 咁揾咗10句度啦，咁我覺得其實用英文讀係會好啲嘅。嗱，我哋一齊望下，我相信自己。咁 OK 啦，呢句我覺得都好緊要嘅。你唔相信自己嘅話，咁好多嘢你都唔能夠成就嘅。第二句啦，我愛並接受真實嘅自己。咁其實真實嘅自己係咪真係知道先？我覺得人冇自信，其實係因為唔認識自己咯，唔了解自己嘅優缺點咯。咁你要話我要接受真實嘅自己，你連真實嘅自己都唔知係點樣，咁點能夠愛同接受呢？我很漂亮，呢個我係其實有啲反對嘅。靚唔靚呢個呢，真係好因人而異嘅，每個人唔同嘅審美啊嘛。即係頭先我哋講楊玉環靚，或者趙飛燕唔靚。咁如果好似我個樣生到好似八兩金咁樣嘅，即係公認樣衰噶嘛，係世俗上嘅樣衰。佢真可能佢個心好靚嘅。如果我係八兩金咁樣，而我又要做呢個自我肯定嘅練習，我係肯定自己嗰種靚係一種抽象嘅靚咯。我覺得最驚嗰種就係你個樣又唔係靚又唔係醜嗰啲嘢。有啲人真係會 overuse 噶嘛。哇，我好漂亮，咁佢哇覺得自己真係咧顛倒眾生咁樣，即係成日係即係有陣時有啲人咧，佢唔知點樣成日覺得咁無啦啦咧個頭髮咁樣shit 激動得滯，多嘢呢度係啊，啲成咦成日都係咁，我好蝦碌呢啲啊。呢個我嚟緊要睇嘅書啊，千祈唔好自己呃自己國王的新衣。講翻正題，第4句，我為自己感到驕傲。你個幸福感係嚟自感到驕傲嘅咩？其實你係因為冇人為你感到驕傲，所以你要為自己感到驕傲啦。咁你嘅幸福感點要嚟自驕傲？因為我驕唔驕傲，我都可以好幸福、好開心、好快樂、好圓滿嘅，唔使話。我嘅幸福嚟自我感到驕傲，咁驕傲咪我慢啦，我慢咪又有嗰啲五毒啦，唔掂啊！我勇敢，我自信，緊要。
嗱，咁都要講翻之前嗰句啦，自信係嚟自於你對自己了唔了解啦，你對自己唔了解就好難有自信嘅。但係勇敢，其實好懦弱嘅，但係必要嘅勇敢，因為你唔勇敢嘅話，你好難即係踏出一步咁啊，你去令自己進步，係啦。好，第六句，唔係第七句，我係最偉大的，甚至在我意識到自己是這樣之前，我就這樣說了。呢個真係終極我慢。佢呢句嘢有講話係出自邊個講嘅？穆罕默德阿里。咁人哋咁講，咁佢成功咗之後咁講啊嘛？做咩要成日都要咁我慢啫？點解我成日都要有個我喺度？係我做嘅，我最勁嘅。呢個我唔得啊，覺得。你開頭應該幾爽嘅，即係你好自我啊嘛咁。第八句，我只和自己比較下都好嘅，即係睇到自己進步嘛。我以前唔會咁嘅，我而家會咁嘅，但係咁唔通以前就好好啦咩？咁以前就一定係跟住呢個 path 就係最好啦咩？咁你咪成日都limit 自己咯。嗱，以上呢啲說話係佢即係嗰個 affirmation 嗰個方法係要對鏡望住自己隻眼講噶，呢啲說話係要。第九句啦，最後一句啦，我值得擁有生命中所有美好的事物。咁冇人唔想嘅，講真嗰句，美好的事物。但係美好咧，你點樣定義先？美好，啲人成日咁講，母愛係最偉大嘅，哇，成肚任神文啊，大佬！你所講嘅美好嘅事物，係咪真係嗰種美好咯？即係個個都話噶嘛，哇，安居樂業，有個靚仔老公，我要住洋樓養番狗咁樣先係最正噶嘛，即係呢個先係最美滿嘅人生藍圖。我25歲就結婚，我要城堡結婚嘅，我要戴鑽石皇冠嘅，咁樣個個覺得呢啲先係真正嘅最幸福美滿快樂咁樣噶嘛。咁其實又係唔係真正嘅快樂咧？所以呢句說話，我覺得係我值得擁有生命中所有美好的事物。呢句嘢大家真係可以思考一下，即係究竟現世中即係所講嘅美好啊，係咪真係真實嘅美好咯？其實我自己覺得，咁人生就伴隨住百苦啊嘛。咁我喺呢個人生喺我離開之前，我點樣去共處，同呢百苦共處，對我嚟講好似比較重要咯。即係個價值高過即係可能話哇！我而家住洋樓養番狗，就跟住嗰個時間線去噶啦。25歲結婚，我靚仔老公，跟住我生仔又有讀名校。我第時老咗都要揸鑽石拐杖嘅，即係嗰啲咧。我唔知，我覺得嗰種開心同即係知性嗰種開心真係好唔同。咁我唔再多評論啦。呢幾句說話都真係好正面嘅，係咯。不過我諗大家自己都會有佢自己嘅判斷。不過如果興發嘅話，大家都不妨留言，即係大家講一講啦。咁總結嚟講咧，其實 New Age 都係一個幫人嘅方法嚟嘅。即係譬如如果話我抑鬱症，咁即係唔係話哇你成日叫我有宗教信仰，你一嚟啊俾本聖經我，你一嚟俾本佛經我，有啲人俾啲可蘭經你，我點接受啊大佬？你下下一嚟又話准食肉，黐線嘅咩？我做咩要有個牢籠鎖住自己啊？不過即係佢所謂覺得自己係能夠有自由啦，即係察覺其實自由對好多人嚟講個價值其實唔係真係咁高嘅啫。而佢哋亦都唔知道其實佢哋而家所謂佢哋認為食肉飲酒講粗口嗰啲生活，佢哋以為好自由，其實佢哋先至最唔自由咯。係咯，咁 New Age 都係一啲幫人嘅方法嚟，都好感恩以前呢啲方法都有幫過我一段時間嘅，不過只係唔夠勁咯。但係咧，我覺得無論任何一個方法都好啦，即係自己當事人都一定要有一個判斷能力咯，可以話依賴晒嗰一個方法咯。咁好感恩咧，今日有呢一個因緣自度度他。度他咧，你千祈咧，即係佛陀講個度他，你唔好成日覺得咧，佛陀係有一個即係好大嘅超大自我咧，就覺得嗱我度你啊咁樣，其實佢冇嘅，佢講到明噶啦。新嗰集《金剛經》都有講啦，其實啲眾生唔係我度嘅，佢哋自己度自己。咁佛陀只係一個俾咗一個方法你，咁你都要有因緣和合，你有嗰個根氣先至會聽得明。咁你聽得明，咁你先至會能夠自己度自己咯。好啦，講太多啦。好啦，咁我下一集咧就會講持戒啊。呢個係冇人中意聽嘅，冇人中意聽持戒噶。
咁亦都係呢一樣嘢令到所有人對正法咧係卻步嘅，同埋講少少淨土宗咁樣嘅。講翻先，今集咧講嘅嘢咧，即係修行個人心得啦，同埋我個人嘅睇法啦，咁代表個宗教嘅立場嘅，咁就好多謝大家聽到你而家，咁希望大家六時吉祥，多謝。